好啦，希希睇下而家呢個係咩嘢色先？哇！呢個咩色啊？咩色嚟㗎？係咩色啊？你話咧？係咩色嘅？你話呢個係咩嘢？係唔係 brown 啊？唔係，係唔係 purple 啊？唔係，係唔係 red 啊？係啦，咁你將佢擺翻去 red 度啦。啱啦，好啦，拆第二封啦。或者爹哋幫你啦，你拆第二封啦。你拆第二封啦，睇下係乜嘢？是但拆一封啦。睇翻今年重尾班啦。係啦，你睇下乜嘢色？哦，呢個係乜嘢色啊？呢個。呢個係唔係 purple 啊？咁係唔係 blue 啊？唔係，呢個係 green。green 呢度啊。希希講 green 啦。green。係啦，咦擺好咗啦喎。呢個咩嚟㗎？你再搣啊，你再拆啊。再搣。爹哋幫佢拆啊。咩啫？哦，你自己拆啊？你拆得好慢㗎噃。哇！希希啲利是幾整齊，擺得。邊度？喺度。好啦，睇下先。喂，呢個係乜嘢色啊？咩啊？係咩色嚟㗎？頭先咪教咗你咯。係咩色啊？係喎，大聲啲講一次。Green。好實啊，係咪啊？呢個今次係乜嘢色啊？呢個我唔知道㗎。你唔知道啊？呢個係乜嘢希希色㗎啦？呢個。係 blue。呢個係 blue，啱啦，擺翻喺 blue 嗰度啦。唔該晒，咁你慢慢拆啦喎。